尊敬嘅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局長孫東教授 JP、Meta 大中華區公共政策總經理魏明霞女士 Michelle、各位嘉賓講者、業界朋友，大家好！非常高興咧，今日可以同各位齊聚一堂，出席香港互動事務商會主辦 Meta 全力策動嘅 AIM 研討會 ，AI 驅動商機解鎖發展新動能。感謝主禮嘉賓孫東局長、Meta 各位嘉賓講者同埋支持機構對本次研討會嘅大力支持同參與，特別多謝 Meta 俾我哋呢個環境咁靚嘅場地。香港正全速邁向人工智能、賦能經濟嘅新時代。AI 唔單止係技術革命，更加係推動香港經濟轉型、產業升級以及企業突破嘅重要力量。無論係提升生產力、優化業務營運，定係開拓市場同埋營銷策略 ，AI 嘅應用已經成為中小企業及各行各業嘅致勝關鍵。承接 AIM 喺去年中成功舉辦嘅香港 AI 治理研討會，本次研討會匯聚政府高層、業界翹楚及創科專家，從政策願景、商業實踐到產業應用，探討 AI 嘅策略、價值同埋商機。我哋期望透過今日嘅討論，啟發更多企業思考如何應用 AI， 促進跨界交流，推動香港以負責任 AI 為原則，拓展唔同嘅商業應用。講到負責任呢一個 keyword 咧，我想趁機會分享少少。我哋講緊 AI 發展，技術往往係焦點，但係技術之外咧，使用人都係核心。當 AI 應用越普及，Responsible AI 同埋 AI literacy， 目前嘅討論可能都係未夠深入。所謂 AI 嘅素養係指每一位喺唔同崗位上面嘅人都能夠理解 AI 嘅邏輯，識得點樣同 AI 協作同埋共創價值，亦要知道 AI 有咩局限，知道點樣核證內容。喺 AI 驅動嘅經濟環境下，我相信 AI 素養將成為企業領袖、管治者，同埋會喺員工不可或缺嘅基礎，令到企業喺變局中保持競爭優勢，同時推動整個社會邁向高增值嘅智慧型經濟。香港互動事務商會深信，要同時推廣 AI 應用以及 AI 素養嘅提升，呢個雙重使命將會係貢獻社會善用 AI 長遠穩定發展嘅根本。我哋將會持續舉辦唔同嘅活動，協助業界從理解到實踐，等 AI 唔再只係少數人掌握嘅專業，而係企業日常應運中共同嘅語言同埋思維模式。唔止用得多，仲要用得好。呢個探索過程中，亦期盼在座嘅局長、DPO、PCBD 同埋業界領袖多啲俾意見，謀發展、尋出路。最後希望大家都享受今日下午嘅節目，得到思維啟發、技能提升同埋生意機會。多謝各位。